時うなだれた時を思い出して何も怖くなかったいつかの自分をゼロから生まれた奇跡の想いを今こそ声に出して叫べよ Burning Fire 気高き炎よ熱き血潮に流れる想いよ Shining Heart くじけぬ心よ夢を信じて突き進む誓いよ俾美食卡軍團支配嘅細路喺必頓佢哋嘅協助之下，終於回復笑容。但係呢個時候，漢堡戰隊又嚟生事，令到班細路又再失去燦爛嘅笑容。阿善唯有同漢堡戰隊戰鬥，只不過咖喱靈同埋必頓仲有烤枝喺混亂之中，俾美食卡軍團捉走咗。拉麵大決戰。好凍啊！呢座咁嘅像啱啱阻住啲陽光射入嚟，呢個冬菇牛真係衰噶！見到呢個像後邊就側埋佢前邊啊！冬菇牛為咗要誇耀自己嘅權力，竟然捉晒啲年輕力壯嘅人嚟呢度幫佢做苦工都有嘅。哎呀，真係可憐啊！成個猛咁喺度震，你哋三個一定係好肚餓頂噶啦！好香啊！係咩嚟嘅咧？嚟啦，快啲食咗佢啦，細路、小妹妹，呢啲係好味嘅蘋果批嚟㗎。哇！多謝晒你啊，婆婆。係啱啱焗起嘅蘋果批啊！哇，呢個批真係好香啊！聞到都已經覺得好好食㗎啦。嚟啦，呢位老人家，你都食翻件啦。哎呀，咁我唔客氣啦。哎呀，呢個婆婆隻手點解一啲皺紋都冇嘅咧嚇？嚟啦，快啲食啦！係啊，蝦姐，你都快啲食啊！哦，好啊，好啊。係咁，我就係啦，你先啦。咁樣嘅。咖喱靈必頓，你哋唔好食啊！今次弊啦！你哋快啲吐翻佢出嚟啊！做咩啊？你哋三個內訌啊？大家同一陣線，唔應該內訌噶噃。佢哋已經做咗魔調味料嘅俘虜。呢樽係冬菇牛大帝賜嘅魔調味料，任何人試過都會着魔，冇人可以例外嘅。係啊，我條腰。原來美食卡軍團通緝緊我，咁即係話我唔可以堂堂正正咁搵咖喱靈佢哋啦。咦，喺度啊！佢喺呢邊啊！啊，今次弊啦！咪走！係邊個啊？啊，係古拉麵。阿仙，俾你用啊！嗱，俊美，呢袋究竟係咩嚟啊？快啲拎呢袋嘢走啦！阿仙，呢度交俾我哋啊！我哋要翻去參加七色糖辣椒嘅活動啊！救咖喱靈嘅事，唯有交俾你啊！拜託你啊，阿仙。得啦，我明白噶啦。快手啲啊！做嘢千祈唔好偷懶啊！嗰邊啊，做乜突然停晒手啊？快啲
啦！你到而家仲以為會有人嚟救你咩？乜你唔知道嗰個懶正義嘅蠢材會有咩下場咩？睇下嗰邊呢？咩話？銀樹少爺，你冇事啊嘛？嚟啊，等我扶翻你起身啦！咖喱力必登，唔好啊，唔好咁做啊！你哋兩個幾時變成衰人冬菇咬嘅手啊？阿家，我求下你，你哋即刻放咗呢班人啦，佢哋無辜噶。你唔好咁傻咧！我執埋呢個人呢，結果佢下場就係要不斷飲幫佢增肥嘅湯。無論邊個同冬菇牛大帝作對，佢嘅下場都會係咁，係佢自己攞嚟嘅。銀樹少爺，個老伯係因為扭傷條腰，所以唔使逼飲湯咋，已經算佢行運啦。哎呀，呢個時候先要搞成咁噶！咖喱靈同必頓兩個已經成為100%美食家軍團嘅成員啦，喵！嗰兩個人點啊？報告大人，佢哋兩個都做得好好啊，喵！唔該啊，唔該俾啲嘢我哋食下。大人唔該啊，求下你俾啲嘢我哋食啦，求冬瓜大帝開恩啦！嗰啲做唔到嘢嘅人係唔會有嘢食嘅。俾啲嘢我哋食啦，唔該俾啲嘢我哋食啦。真係冇你哋符啊！好味。好啦，我就破例請你哋食味道一流嘅美食卡拉麵啦。但係呢度只係得一碗拉麵啫，睇下你哋邊個有本事啦，咪拎去食咯。喂，你究竟係咩人啊？拉麵啦！拉麵啦！拉麵係我㗎！拉麵係我㗎！我㗎！點解我㗎？整蠱就怪，原來真係想食我哋軍團嘅拉麵咋？世上只有好少數人可以食到冬菇牛大帝嘅美食，唔係你話想食就食㗎。如果想食，就一定要首先淘汰咗想同自己爭食嘅人。啲咁嘅食物支配唔到我個心噶。吓，點會咁噶？世上竟然有人唔俾我哋嘅美食支配到，冇咁嘅可能噶。你係咩人？阿善，係阿善，招良大人啊！阿善，我終於出現啦！我哋整嘢食嘅目的係希望整出嚟嘅餸菜令人食得開開心心，但係嗰個邪惡嘅冬菇牛竟然想利用食物嚟支配人心，以為咁嘅廚藝就可以征服世界，我係唔會咁易屈服嘅。等我嚟教下你哋乜嘢叫做美食啦，鬥過啦，美食家軍團！嘿，唔得啊！哎呀，我條腰啊！阿善啊，佢哋係咖喱靈同埋必頓嚟噶，你點可以同自己嘅親生妹妹同最好嘅拍檔決戰得噶？阿善，但係佢哋兩個已經失去咗靈魂啦。阿善啊，點解會搞成咁噶？哎呀，好痛啊！唉，如果我唔係扭傷咗條腰嘅話咧，我一定會俾佢哋決戰嘅。唔可以噶，唔好阿善，對方係你嘅親生妹妹嚟噶。你想同我哋鬥啊？你只係個通緝犯嚟啫！人呢，即刻同我捉住佢！好味，好味，唔好喐手住！招良天王大人，好耐冇見啦，阿善。好嘛，我哋又見面啦喎，大嬸。哎呀，真係幼稚你啊！呢個細路又先叫我做大嬸啦，忍無可忍啊！你想同我哋鬥嘅，我無任歡迎嘅。你有咩本事嘅，即管放馬過嚟啦！
睇下究竟你個妹妹跌低先啦，定係你跌低先啊？你哋同佢鬥一鋪啦，咖喱靈必燉。係嘅，招良大人。睇下點，今次我贏緊嘅，我一定會幫你哋解除冬菇牛嘅魔咒。所有喺度俾佢哋勞役嘅人，包括咖喱靈同埋必燉，都可以重獲自由。既然係邪惡嘅料理控制你哋，咁都可以救你哋嘅只有料理啊！好啊，我就睇下哥哥你整到啲咩料理，我哋鬥一鋪啦。我哋會俾你試下冬菇牛大帝嘅美食嘅，到時你一定會加入我哋嘅陣營啊！題目係拉麵，喺3日之內睇下邊一邊嘅拉麵吸引到最多客人，最多人幫襯食嘅拉麵，亦即係大家真真正正渴望食到嘅拉麵呢？點啊？善夠唔夠膽比試啊？好啊，係咁開始啦！好啦，為期3日嘅拉麵大決戰開始啦！緊團運，流動廚房，去！嚟啦，食得啦！好想食啊！好想食啊！好想食啊！整好咗啦，整好咗啦！大家睇下，唔使一陣間，只係數之不盡嘅拉麵已經一碗碗整好咗啦！好味啊！好味，好味啊！啲拉麵真係好好味啊！美食家軍團呢邊嘅人客人山人海，條龍咧簡直見唔到龍尾啊！啲人食完又再翻去龍尾排過喎，可謂係萬人空巷啊！呢啲咁嘅情景真係難得一見嘅。到底美食家軍團係用咩方法嚟吸引咁多食客嘅呢？而家等我帶大家去廚房裏邊見識下先啦！犀利啊！佢哋嘅廚藝果然高超啊！美食家軍團呢日嘅食客量已經有成3000人咁多嘅。好啦，我哋又過嚟呢邊睇下線嘅情形係點樣先吓。阿善叫埋佢食筷出嚟幫手整麵粉，大家應該睇到阿善整麵嘅手法好有大師高風㗎。而家我哋見到佢不斷咁整出一個個麵團，準備整麵條啦。但係到而家佢哋連一個客人都冇喎。不過咁啊難怪嘅，因為佢而家仲係處於準備嘅階段，由今朝到而家仲喺度整緊麵團同埋拉麵。不過以佢咁樣嘅進度，可唔可以同美食家軍團鬥過呢？我去幫佢手，千祈唔好啊！加油啊，阿善！好啦，第一日嘅比賽已經完畢，希望聽日雙方都繼續努力啦！大家睇到啦，今日美食家軍團呢邊仍然排晒長龍喎。今日呢度嘅人龍好似長過尋日喎，冇人可以阻止到佢哋追求美食。有啲客已經喺美食家軍團呢邊食咗幾十碗㗎啦，但係仲未夠喉。電子記分牌嘅數字而家不斷咁升緊啊！另一邊阿善又點樣呢？唔係啊嘛，原來佢而家連一碗拉麵都未整到出嚟，唔怪得自己記分牌仲係0分啦。靠晒你啦，炒飯盒。喂，阿成呢邊終於開始切叉燒啦。照咁睇佢2日咁密手做嘢，都係搞咗個湯底啫喎。到咗而家仲未可以整得到碗拉麵出嚟，呢一場比賽佢贏嘅機會係相當之低嘅。仲係得個0啊？唔係啊嘛？冇錯啦，我哋呢邊已經佔咗壓倒性嘅優勢啦，喵！而家雙方嘅得分呢就係54,826對0啊，我哋一定贏嘅。我哋嗰啲只係人人渴望食到嘅美食嚟啊！相信而家阿善你應該知道美食家軍團嘅實力啦。同我哋鬥喎，連一碗麵都整唔出啊！真係笑死人啊！俗語講嘅不自量力，應該就係咁嘅意思。不過老實講啊，話到尾都係呢樣嘢功勞最大。係冬菇牛大帝特製嘅魔調味料，只要加少少喺啲食物度，呢種食物就會散發出無窮嘅誘惑。就算係一碗好平凡嘅拉麵都好啦，只要加一滴字，就會變成極品料理。所有人都為碗麵而瘋狂，食過呢種麵嘅人就會永遠成為呢種魔調味料嘅俘虜，係真正嘅魔法。
佢係天下無敵嘅調味料。好啦，經過2日比賽，得分係咁，仲有一比賽嘅時間，到底勝利係屬於邊一個呢？阿善已經用咗10幾個鐘頭嚟整湯底，佢嘅集中力真係驚人啊！阿善啊，仲有一日時間咋？你而家連一碗拉麵都未整到，點同人鬥啊？哎呀，我條腰好痛。好啦，下一步。呢種係黃金麵啊！利用蛋黃，用特別嘅方法炮製，做嘅秘訣就要俾1日時間，等啲蛋黃滲落啲麵度啊！好啦，跟住搞掂啲湯底先啦。到咗第2日啦，美食家軍團呢邊仲係咁多人排隊喎。真係冇晒你哋符啊！咁好啦，下咗你哋啦，你哋嚟食啦！你哋冇咗美食家軍團嘅拉麵，已經唔可以生存噶啦！想食幾多嘅即管食啦！已經冇人可以阻到佢哋啦，佢哋嘅心已經過晒嚟，冇人可以走得甩嘅。咁只係美食家軍團嘅料理。仲有啊，呢啲就係我哋軍團嘅實力啦！大家睇下啦，數字最能反映事實，邊面受歡迎一眼睇到。而家軍團嘅記分牌不斷咁轉緊，睇下先吓。睇唔到啊！分牌轉得太快啦。同時間，你嘅變壓線而家得分仲係得個0啫噃。睇嚟佢想追到美食家軍團已經係冇可能噶啦。你若未試過嘅話係唔會知嘅，係我特製嘅超級拉麵，嚟啦，食得！嗰啲係龍嚟㗎！真係好香啊，好想食啊！哎呀，你哋想做乜嘢啊？你哋點可以咁做㗎？你哋唔好走啊！你哋點可以咁大膽抌低軍團啲麵就咁走咗去嗰邊㗎？翻嚟啊！我想食麵啊！我想食麵啊！好啊！張良大人啊，大件事啦，大件事啦！點解呢碗拉麵嘅湯底會香成咁嘅？呢種好似黃金嗰位拉麵係點樣整出嚟㗎？呢種拉麵好有風味啊，真係越食越好味啊！我覺得身體好似得到淨化一樣啊！我哋體內嘅邪毒好似慢慢消散緊啊！我覺得食咗呢款拉麵之後咧，全身都充滿生氣，突然間健康咗咁啊！我想食啊！好嘅，我收買翻晒。估唔到發展成咁樣喎！所有人擁埋阿善嗰邊啊！而家阿善呢邊嘅記分牌數字正係急速咁上升啊！哎呀，點解會變成咁樣㗎？冇可能㗎，只係靠湯底嘅香味就會咁樣。而家啲食客全部俾佢吸引晒過去啊！大家睇下，犀利啊！而家兩邊嘅分數不分高下啦！咩話？而家點算好啊？我哋而家點算好啊？定啲嚟啦，我哋唔使咁驚㗎。必頓，你唔記得咩？我哋有神奇魔調味料嘛。哎呀，你又講得啱啊！你哋真係乖啊，好歡迎你哋翻嚟啊！呢樽魔調味料，試過一次嘅人就會即刻變成奴隸，一聞到佢嘅氣味就會再想食過噶啦。魔調味料嘅無限誘惑，冇人可以逃得過嘅。嚟啦，你哋食啦！嗰邊嗰啲根本就唔係料理，等我用真正嘅料理幫你哋脫離邪惡料理嘅地獄啦！結果究竟會點樣呢？哎呀！哥哥，今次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哋嘅分數係99,999，而你哋嘅分數就係99,998，即係我哋呢邊贏咗啦！點解會咁㗎？只係差一碗，而一分之差竟然輸咗。冇啦，今次輸緊。大哥哥，未完，仲未完嘅吓！我攞埋咖喱令同埋必頓呢2分，我哋就會反敗為勝噶啦！哥哥，你咪輸到受唔住刺激嘅，我同必頓又點會食你煮嘅拉麵啊？除咗冬菇牛大帝嘅美食，我哋唔會將其他人整嘅食物放入口啦，你唔使旨意啊！
好似喺度呼喚緊我啊！點解啊？點解會咁樣嘅？係種令人懷念嘅味道，冇錯啊！呢一種香味就係呢種透入心靈嘅香味係嚟自魚乾，魚嘅頭同內臟都搣走晒，所以完全冇魚腥味。經過湯底長時間浸泡，再加埋味道鮮甜嘅醬油，原來大哥哥用咗足足1日嘅時間嚟整啲魚乾。講得冇錯啊！湯底雖然簡單，但係要好有耐性先整得出嘅。你將美食鬥士嘅正義感注入料理度，咖喱尼同必頓體內嘅魔調味料法力亦因此消解，其他嘅人當然亦都會回復正氣而變得正常翻啦。你做得好好啊，阿善！哥哥，你贏咗啦！哥哥！將自己嘅真情注入料理裏邊，藉住咁解放被邪惡控制嘅群眾。你就係一個名副其實嘅美食鬥士啊！唔可以咁嘅，你哋究竟係咩嚟啊？拉麵我整㗎，整翻碗咧。你整嘅料理係咁嘅水平咋？你話咩話？你唔單止叫我做阿嬸，又曾經打敗我嘅拍檔，我要俾啲顏色你睇下。奇跡の